我今次好耐冇介紹偵測試食嗰啲咩咧？冇錯，呢個係藍罐曲奇啦，呢個咁啊藍罐曲奇咧係呢個係冇錯，呢個咧就係果香薄脆餅啦。咁啊果香薄脆餅係呢個呢個係曲奇餅嚟嘅呢個。咁啊呢個藍罐曲奇咧冇錯，咁啊呢個咁呢個咧咁我發現咗好耐㗎啦，呢盒曲奇咧。咁啊呢個同大家嗱呢個冇錯，呢個係藍莓啦。咁啊藍莓味咧就係呢個即係藍莓即係提子啦。咁啊我手上面嗰包係提子味曲奇嚟嘅。咁啊同大家試食呢一包嘢。咁啊同大家嚟啦。咁啊同大家好拆開出嚟。咁呢個咧呢個曲奇同大家食啦。好啦，同大家好想分享下啲曲奇。咁啊唔好影到啲咩東西啦。哇死人！咁啊睇下即係有啲難開嘅。睇先。哇！原來曲奇係咁嘅，睇下。喂，大家睇下。原來個曲奇係咁嘅，因為咧呢個曲奇我好少。咁呢個藍罐曲奇我都好少食啦。以前細個食過咩牛油曲奇啊，呢個曲奇又唔同啦。咁啊唔知邊度有嘅呢個。咁我發現咗好耐啦，呢盒曲奇。咁啊呢盒曲奇咧，我發現咗好耐啦。咦？咁呢個咩咧？呢個形狀有啲好特別嘅呢個。呢個同藍罐曲奇嗰啲又唔同啦。咁啊藍罐曲奇係大包裝嘅。咁啊呢個就唔同啦。我試食先。呢個藍莓味嚟嘅。咁我都唔係牛油朱古力曲奇嗰啲又唔係啊。真係幾好味喎！啲糖都好味。呢個味已經好味。個味道真係 OK 唔錯。呢一個咧，呢一個藍莓咧，呢個藍莓嚟嘅。呢個藍莓咧就係呢個藍莓，冇錯啦。咁啊睇下，哇！呢個好味嘅藍莓曲奇。好，咁啊俾大家睇埋啦。哇！係啊。咁啊，即係唔好食咁多啦。咁啊，食得多冇益嘅就唔好啦。咁啊，仲有好多添啊！哇！咁啊唔會拆晒俾大家睇嘅。哇！原來呢個係，原來個曲奇係薄嘅。呢個曲奇係薄啦。睇下，哇！仲有好多粒藍莓提子啊！呢個藍莓提子嚟嘅。咁啊，藍莓提子嚟㗎啦，呢個係薄嘅曲奇。真係非常之好食。咁我介紹我細個食嗰啲藍罐曲奇就唔同啦。
咁啊，超市都有嘅，呢個咁大盒藍罐曲奇都大把有嘅。咁啊，呢盒最好食嘅曲奇啦。不過藍莓咧，不過食得藍莓芝士蛋糕係最多嘅。咁啊，藍莓芝士蛋糕都係用呢個嚟整嘅藍莓芝士蛋糕咧。咁我食過嘅，咁非常之好味啦。好，今日咧唔講住，好，拜拜。